我哋勾完呢4圈嘅短針之後，我哋就勾花啦。首先一個希臘針，喺同一個位置咧勾一個短針，我哋勾3個短針，2、3，跟住就係3個辮子，1、2、3，3個辮子之後咧，我哋夾3針，1、2、3，第4針咧再勾短針，1、2、3，跟住咧又係3個辮子，1、2、3，3個辮子之後要夾3針，1、2、3、4，第4針再勾3個短針，1、2、3，之後又係3個辮子，1、2、3，係啦，我哋就咁樣重複3個短針，3個辮子，3個短針，3個辮子，係啦，上面3個辮子，下面都係夾咗3針，就咁樣，我哋勾埋一圈啦。好啦，我哋勾到最後3個短針，跟住咧就應該係3個辮子嘅。咁我呢度點處理咧？最後一個係有啲唔同嘅，我哋就勾一個辮子，跟住咧就勾一個中長針，中長針就係繞一下線，跟住咧喺呢個第1針嘅位置插落去，拉出嚟，跟住一次過拉出嚟，係咁樣。跟住就3個辮子，1、2、3，係呢個就係第3圈㗎啦，唔係呢個係第2圈啦。3個辮子之後咧，我哋就喺呢個窿入邊咧勾4個長針，4個長針，長針係點樣咧？一個啦，就係繞下線。跟住插落去，將個線帶出嚟，跟住兩個線圈退咗佢，就係咁樣。呢就係一個長針啦。再嚟一次繞線，從下面拉條線上嚟。我哋有3個圈啦，跟住一次退2個圈，一次退2個，係啦。呢個就係3個啦。再嚟一次。繞線，從下面將條線帶出嚟，跟住2個圈退，2個圈退咗佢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加埋呢個起3個辮子，總共1、2、3、4、5個長針啦。5個長針，我哋嘅花咧就係每一個窿入面有7個長針，係啊。咁跟住咧，下一針咧，我哋就喺呢3個短針嘅中間呢一針咧，就勾一個短針插落去，勾個短針，係啦。跟住咧就呢個喺呢個3個辮子呢個位置咧，勾7個長針，長針就係繞下線，從下面遞條線上嚟，跟住兩個退，係啦，長針一個，再嚟一次。繞下線，從下面帶出嚟，1、2，係啦，2個，跟住第3個長針拉出嚟，1、2，係啦，呢個3個長針，再嚟，我哋總共勾7個長針，4、5、6、
七個長針，係啊。跟住咧，我哋要喺呢3個短針嘅中間一針咧，中間呢一針咧，勾一個短針，一個短針，係咁。跟住咧，我哋又喺呢個窿入邊勾7個長針，所以我哋就重複嘅7個長針，一個短針，7個長針，一個短針，咁樣咧，我哋勾完成圈啦。我哋勾到最後一個花嘅時候咧，我哋睇下點樣處理。我哋勾咗7個長針之後，喺呢個下一個係中間呢個短針上面再勾一個短針，因為我哋每一個花咧其實係7個長針，第一個咧我哋得5個，1、2、3、4、5個，所以你又加多2個，一長針加2個長針。長針完咗之後咧，我哋係一開始嘅起拿針3個辮子呢度咧，3個辮呢度咧，我哋插落去咧，做一個引拔，就係連住佢嘅，拉緊啲。連住之後咧，我哋再一個起拿針。跟住咧，我哋同一個位置咧，勾一個短針，第一個短針。跟住咧，喺呢度咧，第二個長針，即係一開始我哋咁樣呢個上一圈嘅起拿針上面一個短針，第一個長針呢度又係一個短針，跟住係呢一個下一個長針上面再勾一個短針，即係話我哋呢度中間咧就要3個短針，即係我哋總共7個長針。我哋前2個長針唔使理，從第3、4、5個長針上面咧就勾3個短針，就每一個長針上面一個短針。3、4、5呢3個長針上面勾3個短針，下面2個咧就唔理噶啦。跟住我哋又係3個辮子，呢個係同第一圈嘅係一樣嘅3個辮子。跟住咧，我哋從呢度數啦，1、2，第3個長針呢度係呢度1、2，第3個長針上面咧呢個 V 字形嘅，係我哋呢度勾一個短針，2個短針。3個短針，係啦，咁我哋勾完3個短針之後咧，又係3個辮子，1、2、3，呢個就係重複一樣噶啦，就係1、2、3，從第3個長針上面，我哋開始勾短針，1個、2個、3個，即係話1、2呢前面2個長針唔使理，中間3個1、2、3，即係中間呢3個長針上面對應嘅上面咧就勾3個短針，跟住3個辮子1、2、3，下面咧又係咁樣重複，中間3個長針嘅上面勾3個短針。係咁樣，就係通常一個花咧係兩圈咧就係一個花，就係一個勾辮子，一個勾呢個長針，即係第一圈、第二圈2圈就係一個花，呢個係第2個花嘅第一圈，係啊，就係咁樣，我哋再勾成圈。我哋再睇下最後一針嘅點樣去連住佢啦。
我哋勾到呢度3個短針之後呢，正常我哋呢度應該係3個辮子，但係我哋唔係勾3個辮，勾一個短針，一個長針咯。係啊，啱啱有圈我勾中長針嘅，可能有啲人唔係好明，我哋勾長針都 OK 嘅。長針就係繞一圈，從呢度第一針嘅位置插落去，咁咪拉出嚟。勾1退2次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呢個鏈子完啦。跟住完咗之後，我哋又係下一個圈噶啦。下一個圈呢，又係起3個辮子。呢個呢，就同呢個圈一模一樣噶啦。係，跟住勾5個長針，1、2、3、4個，因為一開始呢3個辮子都係等於一個長針，4個之後呢，我哋喺呢3個短針嘅中間一針呢度，我哋勾一個短針，之後我哋下面呢個3個辮子呢度位置呢，就係勾7個長針，7個長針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個長針，之後又係下一個3個短針中間呢一針勾一個短針，下面就係一樣噶啦，即係全部都係7個長針，一個短針，7個長針咁樣，係啦。咁呢個花呢，就係呢2行呢，等就勾一個花，2行一個花。咁我哋跟住嚟就係全部一樣噶啦，我哋就勾差唔多10至11組嘅花，自己睇下鍾意幾長幾高。